1分57秒幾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亦都係有呢一場嘅賽事，就係2號航道永利澳門，3號咧菲律賓龍舟協會啊，咁啊4號咧就澳門代表隊，5號咧就民主培養好公民嘅4支嘅隊伍咧係角逐嘅啊呢一個賽事。好啦，咁啊賽事開始咗，我哋見到咧，睇下係唔係咧呢個菲律賓隊咧係比較快咧，定還是咧澳門代表隊？澳門代表隊唔錯噶喎，啊4號龍、3號龍咧就菲律賓龍舟協會嘅，2號咧就永利澳門5號咧就係民主呢一個嘅培養好公民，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3、4啊，3號比較快添啊，菲律賓呢個龍舟協會，而家咧係將呢個4號澳門代表隊咧就甩開咗嘅，3號咧可以講咧而家咧就已經係甩開咗啦，2號永利澳門想追咧，亦都係唔係咁容易啦。仲有200米嘅賽事，3號仍然係帶緊嘅，菲律賓龍舟協會已經係向住呢個終點方面咧係邁進㗎啦。永利澳門係希望爭翻個第2，睇下得唔得啦？果然啊係喎。仲有200米嘅路程，3號咧已經應該嚟講咧，菲律賓龍舟協會應該就贏㗎啦。咁跟住就永利澳門同澳門代表隊之爭啦。咁民主培養好公民咧，仍然咧後面叫做加到幾百勝啦。3號個菲律賓龍舟協會，咁啊佢哋見到佢咧獎都好齊啊，好努力咁樣去緊終點㗎啦。咁啊2號永利澳門同埋4號澳門。而家向住衝線嗰方面嚟講咧，都係3號咧嗰個仲仍然係仲有嘅呢個啊。嚟到終點啦！係啦，冇錯，3號贏㗎啦！哇，2號同4號爭緊，都係4號快少少啊！咁啊，我肉眼睇咧，就應該係澳門代表隊先，跟住就永利澳門。咁民主培養好公民咧，而家都翻到嚟啊！好啦，咁啊完成呢場賽事啦，我哋見到3號艇菲律賓龍舟協會，咁啊首先咧係一龍當先向我哋。咁啊呢一場賽事咧都係見到3號菲律賓呢個龍舟協會，咁啊2號、4號咧就4號咧就些微嘅時間咧，澳門代表隊就力壓呢一個永利澳門，得翻個第3名。咁啊民主培養好公民咧就全程都比較係後少少啦，咁啊得翻個第4嘅啫。民主培養好公民，咁啊完成呢場賽事啊，咁啊呢一場賽事咧加埋下一組嘅總決賽咧，將會係每組嘅第1名加2名最快嘅時間咧，咁啊再進入去咧下午嘅總決賽啦。咁其餘6大嘅隊伍咧係將會係進入乙組嘅決賽，時間係喺呢一個2點30分進入去呢個乙組嘅決賽。咁而總決賽將會係安排喺3點30分。咁啊女子組嘅賽事已經係。咁啊跟住咧仲有係呢一個嘅女子組嘅呢一個嘅500米嘅賽事嚇，咁啊4條龍角逐嘅。咁啊2號航道咧就澳門自由龍舟會，3號咧就澳門美高梅，4號銀河明珠，5號咧就澳門理工學院校友會咁。Legal eliminação da vencedores, MTM Natal, IPC, Galaxy Pro, a seleção do ciclo IPM, pista de popularidade. Temos formado vencedores de cada semifinal, mais de 2 melhores tempos dentro do vencido, no total de 4 equipas. Entram na grande final às 15 horas e 30 minutos. As restantes equipas disputam a final B às 14 horas e 30 minutos. Neste momento são 32 graus centígrados
Portugal está muito